唉，好煩。煩咩？三四年前應該我練過你一次。3、4年前啊，咁我都唔記得咯，因為時過境遷啊。我知道係，但係依家咁又過咗3、4年啦。我同我老公，唉，越過越深啊。你係咪啊？獨醉街頭嘅老婆啊？唔係。唔係啊，唔係，到底係咩狀況啊？點解4年前你練過，4年之後你越過越深噏呢？以前我老公，我同佢結婚監婚，我係2婚嫁佢。你講多次，啱先聽唔到啊！我話我老公，我嫁俾佢，佢係3婚，我就2婚嫁佢。佢點解會3婚嘅？唉，唔知啊。唔係啊，點會唔知呢？你2婚，即係你第2婚係嫁佢嘅，佢3婚，即係你係佢嘅第。佢有冇俾禮金你啊？有。俾咗幾多啊？1萬蚊。1萬蚊，你當時有冇帶細路仔嫁過去嘅？冇。你有冇同人哋生過細路仔嘅？其實以前我就同你講過，你自己都笑咗啦，話嗌我等啦，慢慢等啦，就湊合過啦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有冇同人哋啊？依家生咗，前年生咗。你前年生嘅係同呢個3婚老公生嘅係咪？係，佢3婚老公。咁你2婚有冇生？你1婚有冇生過啊？有嘅，咁你係前年生咗，你當時連我嘅時候，你係冇生仔冇有 BB 嘅係咪？未有，嗰時生唔出嚟啊嘛，依家生咗出嚟啦，仲更加之衰，生完出嚟咧，我自己即係搞到心肌梗塞，即係心肌炎。點解會心肌炎呢？係咩問題導致你心肌炎啊？嗰時未生嗰時去家學，即係因為我哋生呢個仔，即係識佢咁耐，就係想生仔生咁耐，一直去走家學做嗰啲乜啊管啊試管。咁咪一直都係咁嚟做，10年識佢開始到24年生咗出嚟，都係去走呢條路，都係咁嚟為佢咁搏。咁然之後呢？搏完出嚟，咁嗰時23年年底嗰時搏嗰次，咁你呢個即係試管嘅呢？呢個 BB 係去23年去移植咗咧，失敗咗咧，哇！俾佢鬧到我仆街敗行。即係佢失敗咗，佢仲鬧你啊？佢鬧我係話我帶佢去俾人咗啲錢啦，話我用咗佢嗰啲錢啦，乜嘢？佢點會咧？你去正規嘅醫某院嘅？呢啲佢又有要求，咁啊，我哋就唔行正規噶嘛。咁即係點啊？你想要仔係咪？佢想啊，唔係我想啊。咁你而家係生咗個仔啊嘛？係啊。佢唔係去啲正規嘅醫某院有嘅，係啲衛某。係。但係咁23年，我最記得23年就係聖誕節嗰日。咁我又諗唔到咁多啊！佢啲朋友話過嚟，咁就話喺屋企食飯啦。我唔計較咁多，我唔諗咁多。我心情亦都好唔靚嘅嗰日，我知道，但係冇辦法，我要面對佢嗰啲朋友都對住要笑啊！點知佢真係佢嘅朋友喎，唔係我嘅朋友喎。佢嘅朋友令到你有咗 BB 係咪？唔係，我唔會去做嗰啲咁嘅嘢，即係就嚟我屋企食飯，即係嗰次去移植咗失敗咗啦。咁樣咧，佢就話我就鬧我，即係我又諗唔到咁多咯，話失敗咗。當時使咗幾多錢啊？嗰時使咗10幾個 W。然之後咧？咁就失敗咗咯，佢就鬧我咯，鬧我話我帶佢去俾人咯，去乜咯，就鬧我，反正乜嘢都鬧咗我。然之後咧？我嗰時我已經服噶啦，我見佢咁嚟鬧我，我自己係咪先啲錢又唔係我花咗？如果真係我花咗，我心甘情願俾你鬧。但係咧，我就唔瞓嗰啖氣，我話你再俾多次機會我，
我話如果係過完年，我再去整多次。我話如果係唔得嘅咧，我話我一分錢我都唔要你嘅，我都願意跟你扯開嗰個證啦。我話，咁咧跟住佢點講啊？佢話好啊，就大家一次機會。如果係成功咗嘅咧，佢話屋企嘅事咧，大權全部俾晒你揸，乜嘢都由晒你話事。咁我好啊，我話你講得到做得到，我亦都講得到做得到。佢誰不知到頭嚟咧，我成功咗。但係你一啲都唔幸福啊！阿梁仔，你關注阿瓊得唔得啊？跟住我陀住仔嗰年咧，佢揾到嗰啲錢係俾我，揾到啲錢係俾我，係俾經過我手啊，叫做經過我手。咁屋企嘅開支、產檢嘅、去住月子中心嘅，反正乜嘢都係買包鹽，都係要我買，佢都唔會買。咁其實佢唔去買嗰啲錢，佢會唔會俾你啊？佢就俾咗啲，有啲佢都有收埋私己錢，即係做咗嘢嗰啲錢，我知道大概有幾多嘛，但佢未俾晒，但係都算啦。佢有俾我都當佢做，都當佢做咗都當佢係咩嘢啦？你咁講嚟講去咧，就係因為錢嘅問題，你哋而家嘈到咧冇辦法過落去，定係點樣？係錢嘅問題，係錢嘅問題，錢嘅問題，我唔會要求佢俾我好多，但係到舊年啦，係咪先？可以食嘅方言可以嘅。我而家就問你哋兩個之間出現咗啲咩問題？你要準備3分。我準備3分，我同佢咁過，我過唔到落去，因為佢嗰啲人講嘢啊，好激人，好激死人嗰隻嘅，隔心激死人。佢點樣隔心激死人呢？嗱，我依家咁，我舊年我都同佢講話，你要我湊，往日佢又講過生咗出嚟唔使我湊噶嘛，佢話請人湊噶嘛。佢做咩工嘅？佢咁鳩有錢嘅，請人湊嘅？唉，咪打雜咁咯。點會打雜呢？佢肯定係做少少生意嘅。冇，佢做裝修嗰啲嘢嘅。咁咪就係咯。咁而家佢唔請人，佢叫你湊係咪？係啊，佢就叫我湊，我話叫我湊都得，我話我都應該有份湊，我話咁啦，我就你幫我交埋社保，我實收4000蚊就算啦。我就同佢咁講，佢又應承到頭嚟咧，一開始嗰2個月就一開始嗰1個月就俾咗，第2個月又唔俾，第3個月又唔俾，咁我都冇嘢做啦。我嗰時之前大肚，我用乜嘢？你嘅意思即係話你而家你同佢湊住個小朋友，但係呢，你而家連社保都冇，係咪？社保有幫我交，佢亦都會有俾，即係交完佢而家每個月俾幾多錢你？俾4000蚊我。咁仲唔夠啊？佢每個月俾4000蚊，同埋幫你買埋社保。你聽我講先啦，俾4000蚊我唔係話唔夠，你聽我講先啦，俾人4000蚊咧，跟住咧屋企即係我同佢嘅伙食就喺個4000蚊度，個仔咧買嘢買尿片啊，食嗰啲 AD 啊，嗰啲鈣片啊，嗰啲咩 kitty 咳甩嗰啲嘢，衫褲啊食嗰啲嘢，全部都係喺我呢度4000蚊出，但係都冇所謂，講句真係真心嘅，都係冇所謂呢啲係咪先？重點。重點咧，佢點啊？咁咧，我有時咧咁啊，我湊人湊咁耐，有時我就出去1個鐘都好。我話你今日湊下啦，我出下去，我傻㗎。我出咗錢，我自己仲幫你湊人，我咪大撚昂。佢話夜晚黑咁咧，真係夜晚黑從出世到依家咁極少話幫我沖下奶、洗下奶瓶、即係佢抱下覺得咧，你係應該嘅、應份嘅，你食我嘅、着我嘅、用我嘅。係啊，我出咗錢啦，你就做死佢咯。唉，你哋兩個之間呢，你哋根本就唔係正常夫妻，你哋兩個呢係互相算計。我互相算計，其實我唔係嗰啲咁計較嘅人。往日同佢一齊啊，未有細蚊仔嗰時啊，煤氣都佢出一半，我出一半先沖啊。點解要繼續呢？如果係咁樣咁計較嘅？梗係咁計較，往日我都上次2-3年前我同你嚟嗰次，你話冇辦法啦，咁咩又忍下睇過唔過得到落去啦。咁我當時問你忍下過唔過得到落去，但係過唔到嘅就唔過啊嘛。因為2分夫妻本來呢就互相算計嘅，唔係嘅，其實有啲人呢都會體諒嘅，但係真係會互相算計。搭伙個日子你有冇聽到啊？
我知道，但係互相算計，但係我真係我唔算佢係佢逼我咁㗎，我真係我唔想咁㗎。我知道邊個有頭髮想做瘌痢啊？咁你而家咧，我而家問你啊，佢有幾多個小朋友？佢要唔要管？佢有2個，有一個出嚟做嘢，有一個讀高二，有個讀高二，2個女。嗯。你而家想點樣啊？其實呢個問題，我想同佢分，我依家我想同佢離。咁你想同佢離嘅，我想問下你，個離咗個小朋友點算？咪俾佢咯。佢願唔願意啊？佢唔願意噶。佢願意啊。佢願意啊？邊個湊個小朋友啊？唔理咁多咯，我唔理啦，我唔想啦，我想放手啦。但係我如果係咁嚟，我又淨身出戶，我又覺得我好唔抵。我跟咗佢10年，我自己嗰啲錢貼埋落去，我依家咁你有咩唔抵嘅？咁你繼續落去，咪繼續磨蝕咯，磨損費咯。磨損費磨損可能我仲好快釘機密實啦。唔係話好唔好快啊？我嘅意思即係話，如果你哋係咁樣去計嘅，你繼續同佢喺埋一齊，佢一樣唔俾你，咁你咪大撚柒昂咯。嗱，我唔係勸你分，我只係同你分析嘅啫。我知道，所以我就想話，我想嚟問下你，我可唔可以分到佢嗰啲，即係我哋婚後咧，你就有機會；婚前咧，你係分唔到嘅，姐姐。我知道係婚後㗎。婚後嘅你可以揾律師嚟查帳。查帳，但係你知唔知啊？佢嗰啲錢咧，佢有啲人放喺攞佢家姐名嚟存。你睇佢呢啲人係咁喎，真係。我想問下你，你以後會唔會結婚先嘅？我如果分咗，我唔結㗎啦。唔結嘅話咧，你就費事分啦。你要點樣去做啊？將個小朋友俾咗佢，你走出去打工。我有計劃，我係咁噶啦。我從呢個月開始，我就諗住係咁。你計劃咧，你就將個小朋友俾咗佢，然之後你走出去打工。佢嗌你翻嚟咧，你就同佢傾條件。但係你唔好同佢嘈，你就話俾你知你嘅難處。呢個小朋友大家都有份嘅，我自己都好難。我一個2婚嘅嫁咗俾你個小朋友，我自己嘅嗰邊嘅小朋友我冇帶過你。我同你生咗個仔，我同你受咗咁多苦。你覺得你乜嘢都係理所當然嘅？咁算啦，我走出去打工，個小朋友你照顧，我都俾翻啲生活費，你就唔好講話我乜嘢都靠你，乜嘢都係咁樣啦。你聽唔聽到我講嘢？用呢啲咁樣嘅語氣。唉，呢啲語氣冇用啊！如果講到呢啲，真係我自己真係依家咁諗，我依家喺你直播間咁啊！如果唔係啊，真係我自己唔知。個心啊都你唔係冇用嘅，你而家你要行出去第一步先得嘅，你首先要揾到嘢做先得嘅。你個仔都2、3歲咯，係咪？未有，先歲半。咁先歲半嘅，你捨唔捨得啊？你捨得嘅，你就叫佢請人，然之後你走。如果你話你唔捨得嘅，冇辦法，你條命係咁樣嘅，你就要等到佢呢上幼兒園啦，你先至再走出去做嘢。係上幼兒園再走出去做嘢，佢仲更加碾到我死啊！小人姐姐。咁如果係咁樣嘅，你就放寬啲個心態，按咁樣去做，先去揾嘢做，等佢挨翻你轉頭，你再同佢傾條件。佢老豆老母喺唔喺度先嘅？唉，佢老豆老佢老母80幾啊。咁咪就係咯，等佢試下咯。你係佢對佢屋企人真係又好好喎，但係佢就對我點解咁衰咧？我就諗唔明。唔係衰，係充滿計較，因為你2婚嘅，你哋都佢自己有小朋友啦。咁我個仔又唔使佢理啊，我又唔使理。咁樣啦，姐姐，你就同佢傾，其實我為乜嘢都係為咗個仔嘅，我同你之間有仔噶啦。你高傲啲，你先走出去一段時間，佢挨翻你嘅，你再同佢談條件，你話俾佢知，你嘅資產係我哋夫妻嘅共同財產。如果我發現轉移嘅，我哋都冇辦法繼續嘅。我要每個月知道你嘅收入有幾多，我需要有幾多，你同佢傾就得噶啦。唉，收入幾多呢啲嘢講唔埋，我唔理佢大概就得噶啦。但係佢真係佢一直自從我都知道。一識我開始嗰啲錢，如果要存嗰啲，佢喺呢度儲埋有咁多啦，佢又攞翻去放喺佢家姐度，有咁多就攞翻。咁你發現噶嘛？你可以查佢帳噶嘛？如果佢發現攞咗去佢家姐嗰度，你可以去嘈噶嘛，姐姐。嘈我知道嘅，我嘈冇用噶。咁你冇嘈冇用嘅，你就直接同佢談條件得噶啦。因為你而家同佢生咗個仔唔同噶啦。你聽唔聽得明人哋講嘢嘅啫？聽得明，聽得明。你直接同佢傾，你要麼就帶走個仔，要麼咧就放喺度走去打工，等佢挨翻你。
就我就都係按你呢兩個，但係我要個仔咧，佢就俾幾多錢我，唔知俾1000蚊一個月我咁。咁咪就係咯，咁你自己衡量下啊嘛，你幾多歲？你話我自己都有我自己人生，你俾唔到安穩嘅生活我就放個仔喺度。明唔明啊？走開就係最實際嘅，佢肯定會挨翻你嘅，你信我啦。好。明冇？好啊。明嘅係咪？明嘅我放。